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期嘅內容呢，就好似標題所講啦，就係關於屋邨嘅靈異故事。咁都會列出呢好唔少咧香港呢就較為出名嘅屋邨裏邊嘅一啲靈異事件啦。咁或者喺節目開始之前呢，咁我就講一講啦。咁但係睇完呢一集之後呢，大家會發覺呢，其實有一啲咧特別嘅屋邨呢，都有幾出名嘅靈異事件呢，我係會唔講嘅。咁就其實就唔係因為我冇搜集資料，而係咧我係會避咗唔講。咁當中譬如就話麗景邨啊、順利邨啊，或者係友愛邨呢啲啦，咁我都喺搜集完資料之後呢，就都係經過一番諗過之後呢，都決定唔講嘅。咁因為呢啲故事裏邊呢，其實都可以叫做涉及咗一啲真實嘅案件啊，即係基本上呢，就係譬如受害人佢係有名有姓啊，即係住嘅單位係乜嘢啊，大家都會知道。咁樣嚟講呢，即係如果我喺新聞以外，我重複呢個節目再做呢，首先呢，我唔想用人哋嘅不幸呢嚟做咗我呢個節目裏邊嘅題材啦。因為始終喺呢啲事件裏邊呢，嗰啲受害者呢，佢本身都係一件，即係對於佢嚟講一件慘事嚟，我唔想再消費佢哋。所以咧，明知道咧就係某啲題目之後，其實一講出嚟，我即係諗個標題，其實都知道個流量咧一定會可以增加多好多。但係咧，我都會避咗唔做。即係你可以話我諗多咗，又可以話我即係故作清高咁樣都好啦。咁就即係人哋做咧，我就唔會非議嘅。咁啊，純粹係我自己唔會做咁解嘅啫。咁所以咧喺我台裏邊嘅故事咧，通常都係一啲咧即係變咗係事主啊各樣咧，都係較為含糊少少，即係其實係接近都市傳說啲啦。所以其實我都唔夠膽成日標榜係咪咩真人真事啦。咁又純粹係一個即係你可以當係一個娛樂嘅鬼故事咁去聽啦。咁好啦，咁多餘嘅説話唔講咁多啦。咁我哋開始啦。好啦，咁首先講嘅就係華富邨啦。咁華富邨咧，其實就係位於港島區咧為數不多嘅公共屋邨之一啦。咁由於佢嗰個地理位置關係啦，即係其實佢隔離就係貝沙灣，即係面對住呢個無敵大海景啊。咁所以好多人都講咧，呢個就其實就係一個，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富貴屋邨嚟嘅。咁但係咧，其實呢個富貴屋邨咧，最初嘅時候咧並不是係人人都想去住。咁華富邨咧就喺60年代初就建成嘅。咁其實好多時我哋其實都會聽鬼故都會講啦，就話邊度就之前係亂葬崗嚟嘅，咁就變咗聽到咧就好似基本上全香港每笪地方咧之前都係亂葬崗咁樣，所以大家有時都好多時都唔會相信。咁但係咧華富邨咧的確咧就真係咧的確係咧一個亂葬崗嚟嘅，所以咧佢當佢建屋邨嘅時候咧，其實都起咗好多先人屍骨喺度。咁當然啦，即係有人認領嘅就認領咗啦，冇人認領嘅咧，咁就政府就應該點樣處理就唔知啦。咁我諗佢都有自己嘅安排啦。咁其實係由於呢個背景呢，喺華富邨裏邊呢，有一個呢都幾出名嘅傳說，但係而家就好似少人提咗嘅，就係關於呢有一副呢木嘅棺材啊。呢度要澄清一下呢，就好多人都以為嗰副棺材呢就唔係木棺嚟嘅，係石棺嚟嘅。咁但係其實跟翻中國嘅傳統呢，其實用石嚟做棺材呢係好少有嘅。even係棺材有棺有殼啊，咁啊棺係一定係木做嘅，殼呢就即係包喺棺材外邊嘅另外一層，即係棺材之外嘅棺材。咁亦都通常係木做嘅。咁你話有冇用石做呢？呢樣我就唔太肯定，即係角啊。但係棺呢就一定係唔會用石做，都係用木做多。咁所以呢，就話石棺呢個傳說呢，我諗係即係以訛傳訛，咁就傳錯咗嘅啫。咁咧亦都有人就話呢，嗰個係棺材板就唔係棺材咁樣。咁呢個呢都係一個即係叫做誤會嚟啦，因為舊陣時嘅人呢，其實呢就會叫棺材呢，即係有啲忌諱啊，就叫做即係唔會叫佢做棺材咁樣講，咁啊通常會叫佢做壽板。咁即係佢話就話係壽板啊，咁其實就唔係真係一塊板嚟嘅，而係真係一個完整嘅棺材。咁即係其實喺我哋廣東話裏邊呢都有講啦，即係話一啲即係不知天高地厚啊，即係唔知危險嘅人呢，就同佢講話啊，你買板都唔知掟啊。即係話佢即係買棺材都唔知掟咁解。咁所以咧，其實板嘅意思咧就係一個棺材咯，就並唔係話只係一塊棺材板咁簡單咯。咁啊言歸正傳啦，就講翻嗰副棺材啦。咁話就話咧，嗰副棺材咧其實咧就因為佢就即係佢唔係埋咗喺土地下邊啊，而係擺咗喺個土地外邊。咁變咗咧，當佢哋發展即係起樓嗰陣時候咧，其實就需要咧即係移走咗佢咧，咁咧先至可以方便佢哋咧就喺一個屋邨裏邊嘅通道。
咁啊啲人就見嗰個棺材即係阻咗條路啦，咁收尾佢哋都決定啊，我哋就搬走佢啦咁樣。但係點知咧，每次咧當有工人咧去搬走個棺材嘅時候咧，嗱有人傳啦，就係話咧啲人一搬個棺材咧，就即刻咧就暴斃咗。咁亦都有人話就冇咁誇張，咁可能佢哋都係暈低，即刻休克咗，收尾就入咗醫院有病啦。咁就即係入咗醫院病咗一場啦。咁就邊個情況我亦都考究唔到啦。咁但係總之咧就係咧，即係咧你一接觸到個棺材咧，你個人咧就一定會即係瞓低咗啦。咁基本上係做唔到想做嘅事嘅。咁啊變咗，自從發生咗呢啲事之後咧，收尾咧初都可能有啲工人唔信邪，咁啊就會真係會試嘅。但係試得幾次之後咧，就真係冇人夠膽再去做呢樣嘢啦。咁啊，政府收尾就見，由於冇人夠膽即係承接嚟做呢個關係啊，咁佢自己房屋處啲人又唔會走去搬㗎。咁結果收尾咧，佢哋就諗咗個辦法咧，就係咧就其實早期就可能冇做得咁完善嘅，即係可能揾啲嘢圍封咗嗰個棺材咁就算錯咗，即係可能用一啲嘢隔開咗佢就算。但係收尾咧都驚咧，有人咧就即係可能係即係貪得意啊，或者好奇心咧，咁就真係走去摸個棺材，即係佢唔想再有啲不幸嘅事發生咧，所以咧收尾咧其實咧佢哋就用石屎咧就做咗個密室咧咁樣封咗佢。咁傳聞咧嗰個位置咧就喺而家去嗰個屋邨嘅巴士站咧佢下邊一層個地牢嗰度。嗱咁曾經咧其實就有啲即係探險嘅人士咧就試過去嗰度，即係近年啦，即係再去揾翻即係嗰個棺材啦。咁就即係譬如入過去嗰個即係巴士下邊嗰個地庫嗰啲同個山嘅縫隙裏邊揾啦。咁但係咧收尾亦都有啲即係當地嘅居民啊，就喺翻啲片度留言都講翻咧，其實即係佢哋揾錯咗個地方嘅。佢話而家佢哋即係基本上咧，就算你點樣即係去揾咧，都揾唔到嗰個棺材㗎啦，因為咧佢根本上咧就已經係俾石屎封住喺一個密室嚟嘅，就唔係純粹收埋佢咁樣。咁其實如果嗰個即係嗰啲聽眾留言，我都相信嘅，因為即係其實你橫掂都係做啦，你冇理由就咁做啲唔做啲，你就咁收埋佢就算數。咁如果都係有人掂，咁咪弊。咁所以咧，其實密封咗佢咧就最乾手淨腳嘅方法嚟。咁所以咧，我個人嚟講都偏信於呢樣嘢嘅。咁所以咧，華富村呢副棺材咧，到而家咧，相信咧，其實佢都係遺留喺原址度咧，係冇喐過。咁就只不過係俾嘢圍封到嚟。咁啊，因為已經俾人密封咗啦，咁究竟呢件事嘅真假咧，亦都不得而知。咁但係咧，就講翻轉頭啦，除咗棺材之外咧，其實華富村都仲有好多唔同嘅靈異傳聞嘅。咁當中咧就係譬如其實早期初即係頭先都講過啦，華富村就俾人講到係即係呢個豪宅公屋嚟噶嘛，即係有無敵海景咁樣。但係咧，其實早期嘅時候咧，就唔係個個咧都咁想去住，或者應該話咧，其實咧佢上樓嗰剎那咧就好開心嘅，但係入住咗之後咧，其實佢哋就唔係真係咁覺得咁理想啊。因為咧喺華富村最初入伙嘅時候咧，就曾經聽一啲老一輩嘅居民講過咧，其實話當時咧即係都有好多唔同嘅靈異事件發生。咁就係最普遍嘅咧，就係咧佢哋咧就喺夜晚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好多人咧，就啲即係好似人影咁樣咧，就喺下邊個街度行嚟行去。咁有人就相信啦，呢啲就係嗰啲當年亂葬崗裏邊冇被處置好嘅，即係啲遊魂野鬼咧，夜晚就喺度行。因為你政府起樓嗰時，如果冇人認領嗰啲屍骨，可能佢都會搬走，即係可能都會有安排嘅，即係唔會即係抌埋一邊啦。但係咧，始終如果你冇做適當嘅儀式啊，咁啊始終你咧就攞走咗副骨。咁但係個先人嗰個即係靈魂究竟有冇帶走到咧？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嚟。啲華富村嘅居民咧，亦都會講啦，即係經常都會見到呢啲鬼影蹤蹤咁樣啦。即係話除咗夜晚喺嗰啲空地見到之外，即係可能球場啊嗰啲地方之外咧，咁其實喺屋村裏邊，譬如話一啲公共地方啊，即係大堂啊、走廊啊，就算喺日光日白嘅時候咧，好多時咧都會見到啲黑影咧喺度飄過。更加有啲講得恐怖啲嘅咧，就直情咧就話見到好多人頭咧就喺個地下嗰度嚟。嗱，咁當中咧最得人驚嘅一個咧就係咧話試過咧有人喺屋企度打麻雀啦，就佢冇講係喺屋企裏邊打定係喺走廊打啦，因為其實舊陣時屋村都幾興，大家喺走廊度打下麻雀消磨下時間咁樣啦。咁就話咧，其實當佢哋4個人洗牌嘅時候咧，洗下牌咧，居然發現咧有9隻手喺度洗牌嘅，即係4個人應該8隻手啫，咁啊多咗隻手出嚟喺度洗牌。咁佢哋啊即刻嗱嗱聲就個個真係牌都唔執啊，個個走翻屋企啦。即係咁得人驚嘅事都試過嘅。
咁而據聞呢，當時呢都真係有好多人呢，因為驚呢，而收尾呢就即係退租呢，就搬出咗嗰度嘅。咁喺芸芸咁多個傳說裏邊呢，咁其中有一個呢都較為出名嘅。咁個主角呢，其實就係一個叫我哋化名佢叫做 A 君嘅男人啦。咁啊，由於工作嘅關係呢，佢每晚呢都成11、12點呢先至會翻去華富村嘅屋企裏邊嘅。咁就話說呢，當佢有一次呢就翻去屋企嘅時候呢，咁佢搭緊 lift 噶嘛。咁佢 lift 裏邊呢就聽到呢，佢層樓嗰度呢有好多小朋友呢喺度玩嘅聲，同埋啲踢波聲，即係踢到四圍乒乒乓乓咁樣。咁佢就諗啦，即係咁夜你啲小朋友仲喺度玩，咁就諗住如果開門見到就話佢2句啦。但係點知呢，到佢個 lift 一到咗之後呢，即係個 lift 到咗佢都仲聽到嘅，但係點知 lift 門一開呢，佢就見到啲小朋友呢就四散咁樣走咗，即係喺唔同嘅通道裏邊。咁啊結果呢，佢就即係鬧唔到佢哋啦。但係佢都有啲即係唔多滿意咁樣啦，即係眼掘掘咁樣睇望一望佢哋啦。咁之後佢就即係記低咗呢件事。咁啊到咗第2晚啦，咁 A 先生呢又喺夜晚好攰咁樣就翻到去華富村自己個屋企嗰度啦。咁就喺搭 lift 嘅時候呢，又係聽到啲小朋友呢喺度玩嘅聲。咁佢諗住今次呢，就一開門呢，就嗱聲追出去鬧佢哋噶啦。咁點知呢，今次呢，佢一開門嘅時候呢，啲小朋友呢一早呢就已經唔見晒，反而呢，就有一個呢，佢哋踢嗰啲波呢，就慢慢喺度走廊度呢碌，咁啊碌咗佢隻腳下邊。咁啊 A 生就初初諗住鬧下人發泄下啦，點知就即係揾唔到人，咁啊發泄唔到。咁結果呢，就發泄喺咗個波身上啦。於是乎呢，佢就見到個波咁樣之後呢，就拎起咗波呢，就隨手將佢呢掟咗落街。嗱，咁其實佢呢個舉動都有啲危險啊！你真係如果有人喺街度唔小心行過俾佢掟中，其實都幾大劑啊！咁算啦，咁佢就掟完個波之後呢，咁佢都當冇嘢啦，當泄咗憤之後，咁樣就即係翻屋企啦。咁好啦，當阿 A 先生呢第3晚呢，又係放工咁樣翻屋企嘅時候呢，咁今次佢搭 lift 嘅時候呢，就再聽唔到嗰啲小朋友玩嘅聲啦。咁佢諗住佢掟走咗個波咧，等佢哋冇得玩咧，咁啊，即係大家都可以安寧啲啦。咁但係咧，點知咧，當個 lift 門一打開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咧有5、6個嗰啲小朋友咧，個個咧都面青口唇白啊，就衣衫襤褸，即係整體個感覺咧，一睇咧就知道佢哋唔係人，係靈體嚟嘅啦。咁佢哋咧5、6個嗰啲咁嘅小朋友靈體咧，就一齊圍住咗嗰個 A 先生啦，就同 A 先生講，佢話：喂，叔叔，你可唔可以俾翻個波我哋？咁啊 A 先生聽到佢咁樣講之後咧，就更加驚啦。之後咧就唔理咁多咧，咁啊始終佢個人高大啲係大人啊嘛，就衝開咗佢哋，咁啊自己一衝翻屋企。咁於是乎咧，到呢一日咧，佢先將即係呢幾日發生嘅事咧，就講翻俾佢老婆聽啦。咁於是 A 先生同佢太太講完之後咧，佢哋都開始覺得唔舒服啊。咁就病咗，翻唔到工，咁啊病咗幾日。咁啊 A 先生個太太收尾就見到咁嘅情況啦，都知道即係 A 先生應該係撞到嘢㗎啦。咁於是乎咧，佢就即係問下啲街坊啦。咁啲街坊都同佢講翻，佢話係啊，呢度係咁㗎，條走廊夜晚係好多嗰啲小朋友靈體喺度踢波㗎。佢話你唔理佢就冇事㗎啦，你而家理咗佢咧，咁可能真係好麻煩。咁收尾咧，佢哋就冇辦法啦。咁佢哋可能就即係問下啲醫治鋪，或者又問下啲街坊嘅意見啦。咁啊，首先就係咧，就叫佢先生咧就落翻去街咧，執翻個波先。咁啊好彩喎，個波咧就即係跌咗喺咧佢樓下嗰啲草叢嗰度，即係啲樹叢加草叢啦，即係啱啱就晾起落波。咁啊真係俾佢揾得翻。咁啊揾得翻之後咧，咁就有嗰晚就到夜晚咧，就將個波拎翻上去嗰條走廊度啦。之後佢老婆亦都準備咗啲衣紙啊、嗰啲祭品嗰度嘢啦。咁啊燒下啲金銀衣紙啊嗰啲嘢啦。咁收尾就佢哋入翻個屋。咁到第2日咧，奇怪嘅就係咧，佢哋燒咗嗰啲嘢，啲衣紙嗰啲灰就仲喺度啊。咁啊啲嘢食祭品啊嗰啲亦都冇喐過，原封不動喺翻嗰度。但係唯獨是咧，就係個波咧就真係唔見咗。就好似俾人咧真係收翻咗咁樣。而收尾好彩嘅就係咧 A 先生咧就係做咗呢個動作之後咧，佢個病咧亦都不藥而癒咗啦。咁經呢件事收尾傳咗開去之後咧，咁嗰度個住戶如果聽到夜晚走廊度有小朋友喺度踢波的話咧，佢哋咧都係當聽唔到就算數，就唔會再去做任何嘢噶啦。嗱，咁除此之外咧，其實咧喺華富村隔離咧，其實就有一個小瀑布嘅水潭咁上下啦，其實就即係好淺水嘅啫。不過就係即係由山邊有個瀑布流啲水落嚟咁樣，咁嗰度就叫做瀑布灣，就喺華富村隔離嘅啫。咁其實最初呢，就好多啲村裏邊嘅小朋友夏天呢都會走去嗰度玩嘅。
咁咧就曾經咧就有人聽過咧，就話咧喺個瀑布度咧，成日都會見到一個咧長頭髮着住白色衫嘅女仔咧，就不停咧就即係踎咗喺個潭嘅旁邊，就喺度攞啲水嚟洗面。咁啲小朋友去玩嘅時候見到咁樣就好奇啦，即係點解有個姐姐不停咁喺度洗面嘅？咁於是乎有啲大膽啲嘅小朋友咧就走埋去啦，咁即係叫佢啦，問佢即係點解你會咁樣啊，姐姐咁樣，即係咁同佢講啦。咁點知咧，當嗰個女仔咧擰過嚟嘅時候咧，就發覺咧佢係面無五官嘅，即係塊面上面咧乜都冇。咁之後啲嚇到啲小朋友咧，個個咧就即刻咧就雞飛狗走，就翻屋企。亦因為咁樣咧，就開始咧啲人就傳咧就瀑布灣咧嗰度咧就即係有靈體出沒啊。咁而令呢個傳說更加即係根深蒂固嘅原因就係咧，就唔知咩情況。雖然啲家長咧成日叫啲小朋友咧就千祈夏天就唔好去嗰個瀑布灣嗰個水潭度玩水噶啦，即係其實嗰個水潭唔係好水深嘅啫，即係你到腳眼浸過腳眼或者浸到頂多都係浸過膝頭，咁就唔會話好深水嘅。但係唔知點解呢，每年呢都會有小朋友呢喺嗰度呢，就即係遇到意外咁啊走咗嘅。即係有人就話係即係揾替身啦，但係如果你對於政府嚟講，你姑勿論你信佢係咪揾替身都好啦，咁你成日發生呢個情況都唔得嘅。咁收尾呢，佢哋就喺個瀑布灣嗰條路上邊呢，就加咗啲圍欄同埋鎖住咗，咁啊寫埋警告牌呢，就話嗰度有危險，就叫啲市民唔好去。咁到咁樣之後呢，先至呢話少咗呢，每年有小朋友喺嗰度出事嘅啫。咁另外呢，其實呢近年呢，華富村即係可能近呢10零20年呢，已經少咗好多啲靈異嘅事傳出嚟㗎啦。咁啊原因係咩呢？咁就相傳呢，就係話呢，就其實當時華富村建之前呢，其實就有間譚公爺廟喺度嘅。咁因為起村嘅時候呢，咁佢哋就將嗰個廟就即係拆咗啦。咁因為收尾華富村經常都發生啲靈異事件啦，就經過啲居民呢好多年呢，即係不斷爭取之下呢，咁樣呢，終於呢，就喺2000年呢，政府就准許佢哋呢，就起翻一間譚公爺廟喺嗰度嚟啦。咁就講亦都唔到你唔信啦。咁就相傳就係呢，自從起翻譚公爺廟，等阿譚公爺即係歸翻位之後呢，咁華富村嘅靈異事件呢，就從此呢，真係越嚟越少。到近年呢，亦都好少人再提起啦。好啦，咁跟住落嚟講嘅呢，就係秀茂坪村。咁喺1972年嘅時候呢，就發生咗一次嚴重嘅山泥傾瀉。咁其實呢個歸咎原因可能因為當時個年代即係70年代呢，大家嗰個危機意識並唔係咁強啦，而且或者喺建築上面嘅一啲技術呢，亦都未到達話成熟嘅階段。咁所以呢，就出現咗即係可能如果落雨落得勁呢，就會出現咗呢個山泥傾瀉嘅情況。咁據聞呢，喺嗰次山泥傾瀉裏邊呢，亦都有好多人呢不幸喺嗰度呢就喪生咗嘅。咁自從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呢，咁好多住喺秀茂坪村嘅人呢，佢哋喺夜晚嘅時候呢，都會見到呢有一啲白影呢，就喺個街度呢遊嚟浪蕩咁樣四圍飄嚟飄去。咁啊，其實見到嘅就並唔係一兩個人咁少，咁而係有好多戶人家呢都見到咁嘅情況啦。咁於是乎後尾呢，就差唔多呢，時間都差唔多去咗4年之後啊，就喺1976年嘅盂蘭節啦。咁就啲街坊呢，就可能佢哋就係為求安心啊，咁就大家夾錢呢，咁啊做咗一場呢大型嘅超度法事，咁就諗住超度一下嗰次意外事件嘅亡魂啦。咁啊希望佢哋就即係有自己嘅歸所，就唔好再咁樣遊離浪蕩啦。咁話說呢，就喺個超度嘅儀式進行期間呢，咁其實都好大型嘅，即係又請咗好多道士啊，直情就即係用好多台啊，整咗啲好大嘅法壇啊，擺晒啲神像啊、供品啊、金銀衣紙之類啦。咁就好多人會上香啊，咁就即係但求安心啦，即係等嗰啲希望呢嗰啲冤魂呢就可以從此離開，就安心上路啦。咁但係呢，點知呢，就喺呢次嘅祭祀期間呢，就出現咗一件怪事，就係當大家呢喺度即係如火如荼，好多人喺度就即係有人又仲驚，好多居民又走去裝香嘅時候呢，突然之間呢就吹起一陣好怪嘅勁風。個風力大到呢，就係呢將嗰啲祭壇呢、嗰啲神像呢都吹跌咗，啲祭品呢就吹到呢四周圍呢，即係滿天咁樣飛。咁當時主理呢件事嘅法師呢，就同嗰啲居民講啦，佢話咁樣個情況呢，其實就係個即係大凶之兆喎，就預言呢，就係喺1年之內呢，應該都會再有大災難發生嘅。
咁佢就叫大家呢，就燒多少少金銀衣紙啊，再裝多啲香呢，希望即係靠誠心就化解到嗰個災難啦。不過呢，結果呢，好不幸地呢，就真係俾嗰個法師呢，就不幸言中，而且呢，仲唔需要1年添，就喺1個月後同一笪地方呢，再次就發生呢個山泥傾瀉。咁結果呢，亦都有10幾人呢，就因此而即係走咗嘅。咁而喺事故發生嘅時候呢，就啲消防人員咁啊，梗係盡力會拯救咗一啲可能被活埋咗嘅人啦。咁就當佢哋救到咁上下，都即係差唔多可以救嘅人都救晒嘅時候啦。咁咧，佢哋喺現場呢，就突然之間呢，聽到啲小朋友呢叫救命嘅聲。咁於是乎呢，佢哋就即係跟住嗰個聲，因為當時就冇啲咩生命探測器咁先進嘅科技啦。咁啊，唯有靠即係人手咁樣，即係靠耳聽咁樣聽到喺邊度，咁就即係去挖掘他仲救唔救得人啦，即係救到幾多得幾多啦。咁但係呢，當佢哋聽到嗰啲聲呢，喺度係咁挖嘅時候呢，竟然發覺呢，挖下呢，原本呢，即係好明確就喺嗰度嚟噶啦。我諗住應該挖落去，應該都救到人出嚟噶啦。咁點知道佢哋挖到落去嘅時候呢，發覺呢就咩人都冇。咁但係呢，呢件雖然係怪事啊，但係都唔算係非常犀利。如果同跟住落嚟發生嘅事嚟講呢，咁呢件事呢，只可以叫係一件即係少少嘅靈異事件嘅啫。咁就係話說，收尾發生咗件咩事呢？就係話呢，話說有一個呢，當時呢住喺秀茂坪村呢，即係任職老師嘅一個女仔啦。咁佢就喺一個落雨嘅夜晚呢，咁佢就落雨呢，就沿住大路馬路咁樣就行翻去屋村嗰度啦。咁而當佢行經嗰條大路嘅時候呢，就經過翻呢當日呢山泥傾瀉嘅現場其中一個地點啊。即係其實嗰陣時已經係事過境遷咗好耐噶啦，好多年之後噶啦。即係嗰啲山泥已經清理好，即係重新啲建築又做好過噶啦。但係呢，就係喺嗰個即係接近嘅位置呢，佢就見到呢有一對母子呢，就踎咗喺地下度呢，就俾雨淋緊。咁啊見到嗰個媽媽呢，就不斷呢，就幫個仔呢，就喺度抹面啊，即係好似幫佢抹翻乾啲水咁樣啦。咁之後嗰個教師就諗啦，佢就話：咁樣佢哋兩個淋落去都唔係辦法喎。即係雖然佢又唔知佢咩原因，點解咁大雨都唔揾地方即係避一避啊。但係佢哋咁嘅情況都即係於心不忍啦，咁啊出於善意呢，咁啊諗住走埋去，就一心諗住呢，就將把遮呢，就俾咗佢哋，而自己呢，就跑快2步呢，咁就即係走翻屋企咁啊算數啊。咁而就當佢呢行埋去呢，諗住就遞把遮俾佢哋嘅時候呢，佢嗰陣時就同佢哋講，佢話啊，你哋點啊？不如咁啦，嗱，我有把遮，你哋攞去遮啦，咁你哋快啲翻屋企啦，唔好再喺度淋雨啦，咁樣喺度講啦。咁而當佢就喺一邊講一邊將把遮咧伸去俾嗰對母子嘅時候呢，佢先至發覺呢嗰個細路仔呢，原來呢，佢身上面呢，佢媽咪幫佢抹嘅呢唔係雨水，而見到個細路仔呢，就係呢，佢呢啲眼耳口鼻呢，不斷呢就有啲泥沙呢喺度流出嚟，而佢媽咪呢，幫佢抹嘅呢，就並唔係雨水，而係走去抹走嗰啲泥沙。咁但係呢，都不但只係咁喎。咁當個教師同嗰對母子講完嘢之後呢，個媽媽呢就擰轉身過嚟。咁個媽媽咧就擰轉身過嚟，就望住嗰個女教師啦。咁點知個女教師見到呢，原來嗰個媽媽都一樣呢，眼耳口鼻啊，即係都係有啲泥沙呢，不斷係咁喺身體裏邊流出嚟。咁於是乎個女教師呢就嚇咗一跳，即刻呢就把遮都抌咗呢，就即刻呢嗱嗱聲就走咗翻屋企。咁佢翻到屋企之後啊，即係好驚啦，之後就同啲家人講翻呢件事啦。咁就即係其實佢家人都一時間最初都未諗到乜嘢嘅，咁但係經過大家即係你一言我一語，咁大家講完之後呢，佢哋收尾就得出個結論呢，就話呢，佢遇到嗰2個呢應該就係靈體嚟嘅，咁可能呢，就係當年呢，即係山泥傾瀉裏邊嘅其中嘅受害者，咁所以呢，佢哋嘅身裏邊呢，就不斷呢就會有啲泥沙啊、泥水咁樣呢，就流出嚟。咁後尾呢，可能因為其實都唔淨止即係個女教師遇到啲靈異事件啊，咁其實好多街坊呢，都會見到一啲類似啊，或者係都係一啲靈異嘅嘢啦。咁就即係不斷有好多唔同嘅傳說喺嗰度發生啦。咁到最後呢，收尾佢哋呢就唔知經過咩途徑啦。咁就收尾佢哋就可能唔知係夾錢啦，定係經過咩途徑啦，就起咗一間呢少少嘅寺廟呢，就喺嗰度附近。咁就用嚟呢祭祀呢，咁當年2單意外嘅亡魂啦。咁就而自從起咗個廟之後呢，啲居民呢就講翻呢，就收尾佢哋的確呢就好似有啲用。咁發生喺秀茂坪村嘅怪事呢，就真係減少咗好多。跟住嚟講嘅呢，就係運頭塘村嗱，咁其實都唔使講佢條村有啲咩事先啦，單純係運頭塘呢個地方個名呢，都已經夠嚇人啦。而運頭塘村呢個名係點嚟嘅呢？
咁相傳呢，有唔同嘅講法嘅，咁大致上都係分為兩個。嗱，其中一個呢，就係話呢，當年喺日軍侵佔香港期間呢，咁喺運頭塘村嗰個原址，即係大埔嗰個地方呢，就係曾經係一個日軍嘅基地。咁喺嗰度呢，就專門呢都會處決呢好多犯人嘅。基本上呢啲事呢，就係無日無之，日日都有。咁結果呢，每日呢，即係收工嘅時候呢，結果都要揾人呢，將佢搬啲人頭呢拎去埋葬嘅。咁呢個呢，就係運頭塘村嘅其一個說法。另外一個呢，就係話呢，喺香港開埠早期呢，就如果逢係發生啲咩天災人禍啊，有大量死傷者的話呢，有人認領嗰啲就認領啦。但係如果冇人認領嗰啲呢，咁政府呢就會呢搬去呢大埔外邊一個空地呢去安葬嘅。咁而嗰個安葬嘅地方呢，就係而家講嘅運頭塘啦。而運頭塘村呢，亦都咁啱呢，就起呢當年呢，就係話安葬呢啲人嘅地方，即係運頭塘上面。咁呢，就唔知係咪因為呢，就受到呢個名嘅影響啦。咁所以呢，其實你運頭塘村入住咗之後呢，就曾經呢聽裏邊嘅居民呢講過啊，就話呢夜晚呢就會見到呢個冇頭嘅阿伯呢推住一架木頭車，咁車上面呢就堆滿咗人頭嘅。咁佢推下架車呢，就慢慢呢就會走入去你隔離嗰個大埔河裏邊，慢慢咁樣入咗水裏邊之後呢，就唔見咗噶啦。而喺早期呢，入住運頭塘村嘅居民呢，亦都係流傳住呢話呢夜晚呢，就喺佢哋屋村裏邊啲公眾嘅地方啦，即係例如停車場啊、公園啊嗰啲地方呢，成日都會見到一啲咧好似人形咁樣，但係就冇頭嘅白影呢，喺個公園裏邊呢飄嚟飄去咁樣嘅。咁當中呢，就有一個呢類似咁樣嘅故事。咁傳說呢，就話一個保安員呢，佢每晚咁都要巡視呢個屋村嘅停車場噶嘛。咁有一次呢，有一晚佢巡過停車場嘅時候呢，就見到有個阿伯呢，就背住佢踎低咧，佢哋好似揾嘢咁樣。但係咧就唔知喺度揾啲乜嘢，咁佢就見個阿伯都即係着啲衫啊、身形啊各樣，咁佢見佢係個阿伯啊，咁應該都唔係話啲咩偷車啊嗰啲嘢，咁可能睇街坊嚟嘅啫，咁啊算啦，咁啊唔騷擾佢揾嘢啦，咁結果咁咪巡完，咁啊走咗，咁啊算啦。咁但係呢，到去第二晚啦，又係當更嘅時候，又係去巡停車場，咁佢又結果咧喺同一個位置呢，見到個阿伯喎。咁佢又覺得奇怪啦，即係如果你個阿伯一晚揾嘢就唔出奇啫，咁你冇理由即係唔見咗嘢，連續2晚都喺翻同一個地方揾噶嘛。咁於是乎佢就慢慢行上去，諗住問個阿伯究竟發生啲咩事，即係了解一下。如果幫到手嘅就幫啦。咁就當佢咧行近個阿伯背脊後邊嘅時候呢，佢就同個阿伯講：佢話喂，伯伯啊，你究竟喺度揾啲乜嘢啊？使唔使幫手啊？咁就喺佢講完之後呢，嗰個阿伯呢就慢慢呢就停咗手。隻手咧就再冇四圍摸喺度揾嘢，之後佢就慢慢轉身向住嗰個保安，而喺呢個時候呢，嗰個保安就見到呢，原來嗰個伯伯呢係得個身嘅啫，佢係冇頭嘅。咁但係呢，就有把聲呢喺保安個耳邊裏邊講：我唔見咗個頭，你可唔可以幫我揾啊？咁之後個保安一聽到咁樣呢，就嚇到呢，就走咗去，之後呢，就辭埋工，第二日都唔再翻嗰度添。咁而另外一個傳聞嘅故事呢，就係話呢。咁有一晚呢，有個住喺運頭塘村嘅居民呢，咁就自己揸車翻屋企啦。咁佢經過外邊，即係就嚟翻到屋企嘅路上面嘅時候呢，就唔知點解路上面呢，好似覺得自己架車啊，好似研碎咗啲嘢咁樣。就佢個感覺就話有啲似研碎咗骨頭咁嘅嘢。咁佢又冇理啦，繼續揸住架車翻屋企啦。咁而當佢去到停車場泊好嘅車嘅時候呢，咁啊突然之間呢，就發覺呢，有個人呢，就坐咗喺後座嗰度嚟。咁個人呢，就非常之瘦嘅。咁啊，着啲衫咧都係爛衫爛褲咁樣啦。之後嗰個人咧就好似好嬲咁樣望住佢，之後就同佢講：你知唔知你整碎咗我啲骨頭？咁之後咧就嚇到嗰個車主咧就嗱嗱聲落車，之後就2-3日都唔夠膽咧再去揸嗰架車。咁事後咧佢唯有咧就去翻咧佢當日咧就覺得自己架車研碎咗啲骨嗰個位咧，就攞咗啲金銀衣紙拜啦，拜完咗之後咧先至冇事啫。好啦，咁跟住落嚟嘅呢就係柴灣新村啦。咁佢同好多頭先之前講過屋村呢都有相同嘅地方，就係呢佢原址啊，即係個起屋嗰個，即係起屋村原本嗰個地方呢。咁其實就係一片墓地嚟嘅。咁當年政府為咗起屋呢，就結果呢就即係起晒嗰啲墓啊，收尾將去揾其他地方安置啦。咁你知啦，咁當時都仲係即係英殖年代啦。咁啊，政府啲官員呢，就唔相信中國人嗰啲神鬼之説嗰一套噶嘛。
咁所以呢，佢哋純粹呢就即係當係一啲即係貨物咁樣就搬咗去你新地方安置就算，但係呢，就冇做到呢啲咩法事啊之類嘅嘢。所以呢，就好多人認為呢，咁樣令到嗰啲魂魄呢，其實呢就留咗喺原地呢，就冇跟住個屍骸呢就去到嘅。咁而深尾呢，佢哋就喺原地度起咗柴灣新村出嚟啦。咁所以令到柴灣新村呢，成日呢都會見到一啲呢唔同嘅靈異嘢，咁就令到啲居民呢就惶恐終日啦。咁當中呢，就有一個咁嘅故事。咁話說呢，當年佢哋起公屋就係差唔多完成嘅階段呢，即係已經係到咗嗰啲即係淨係油漆啊，即係裝修嗰啲位啦，即係樓係起好晒噶啦。咁突然之間呢，有一日呢，就個 lift 槽啊，就冒出好多煙出嚟。咁即係有啲人一睇呢，就即係有經驗嗰啲都知啊，火燭。咁於是乎佢哋就沿住個 lift 槽試下揾啊，即係睇下邊個位着火啦。咁結果呢，就發現咗個 lift 呢應該就停咗喺13樓嗰度嚟。咁樣當時嚟講呢，其實佢哋就已經報咗警噶啦。咁啊，等消防嚟嘅啫。咁但係即係佢哋驚裏邊有人喺度啦，咁都試下就即係試下拍下到 lift，咁啊問下啦，裏邊有冇人喺度？如果有呢，就試下用自己嘅辦法，即係盡快啦，撬開到 lift 門，救咗人出嚟先至再講啦。咁於是乎呢，佢哋就真係走去拍下到 lift 門啦。咁點知發覺嗰 lift 門呢，就即係燒到呢，好辣手啊！隻手掂落去呢，要即刻要縮翻嚟。咁啊，結果佢哋就唔用得用手啦，就揾啲棍啊，即係喺度敲嗰啲門啦，就大聲同裏邊講啦。佢就話：喂，有冇人啊？有冇人喺裏邊啊？即係問咗好耐啦，但係都冇人答。咁佢哋就諗，可能有人掉咗啲煙頭或者火種跌咗落個 lift 裏邊着火。咁但係個 lift 裏邊就冇人嘅，咁啊算啦。咁既然冇人喺度，咁就唯有等消防嚟自己將啲火救熄啊，算數啊。咁好啦，咁到消防員嚟到嘅時候呢，即係將啲火救咗之後呢，就發覺呢，原來裏邊呢就有一具呢燒焦咗嘅屍體。咁當時嚟計呢，就燒到呢黑晒呢，好似變咗炭咁樣。咁其實啲工人啊個個都覺得好奇怪啦，即係既然有人喺裏邊，點解佢又唔嗌救命，又乜都唔講，咁就即係喺裏邊唔出聲咁啊，俾佢咁樣燒成咁呢？咁呢件事呢，就始終呢，都冇人明白究竟係點解嘅。但係呢，亦因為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呢，咁柴灣新村嘅升降機呢，就成為咗好多人口中裏邊嘅呢個猛鬼升降機啦。咁收尾佢哋就查翻啲身份呢，就發覺呢嗰個燒死咗個師傅呢，其實呢就係一個都好資深下嘅油漆師傅嚟嘅。咁佢行內呢都出名謹慎嘅啦，而且佢亦都唔食煙嘅。咁大家都唔明呢點解佢會喺個 lift 裏邊，而家 lift 呢又會無緣無故咁樣着火。咁好啦，咁啊自此呢件事之後呢，就到柴灣新村真係完成咗啦，入伙啦咁樣。咁但係從呢個時候開始呢，嗰個升降機呢就不斷發生一啲怪事。咁例如有啲簡單嘅就係呢，無論你去坐嗰啲有冇撳13樓呢個掣，即係當日出事嗰個層數呢都好啦。嗰啲無端端呢，總係會喺13樓度停一停，停完之後呢先至再去第二層嘅。咁呢啲都唔係太過嚴重嘅事啊。咁但係當中一件較為靈異啲嘅經歷就係呢，咁啊試過有一次個保安呢，就聽到呢有人揾 lift 嗰個即係個警鐘呢，就喺度響啦。咁佢就之後就睇個 lift，咁啊喺13樓嚟嘅。咁佢就其實就已經報咗去叫啲維修人員或者消防嗰啲嚟睇下幫一幫佢，即係開翻有啲門噶啦。咁收尾佢亦都去咗13樓嘅。咁佢就聽到咧裏邊有人話：喂，快啲嚟救我啊！呢度好熱啊，唞唔到氣啊！咁之後嗰個保安就話啦，佢就話：唔緊要啊，你唔使驚啊！你唔使驚啊，我叫咗消防噶啦，你等一陣啦。你覺得焗你就試下放鬆個人，深呼吸下啦，應該冇事嘅。咁跟住呢個保安呢，就落翻樓下啦，就等嗰啲即係維修 lift 嗰啲工人嚟到啦。咁啲維修 lift 個工人嚟到之後呢，佢就帶佢哋一齊上到13樓，咁就諗住撬開到啲門呢，就救翻個人出嚟啦。咁當佢哋呢打開到 lift 門嘅時候呢，佢哋呢就發覺呢有一陣呢好熱嘅蒸汽咁樣衝出嚟，裏邊仲有好重天拿水味添。咁啊個個即係都揞一揞住塊面避一避先啦。咁但係當佢哋再望翻個 lift 諗住救人上嚟嘅時候呢，就發覺個 lift 裏邊呢竟然係一個人都冇。咁但係個保安頭先呢，明明係同裏邊嗰啲人呢係講過嘢嘅。咁而家但係突然之間呢個人呢就唔見咗。咁但係呢之後而家呢個人呢就無緣無故之間呢咁就唔見咗，唔知去咗邊度。咁自從發生咗一次呢啲咁嘅即係乘客失蹤事件之後呢，呢個 lift 呢成日都喺13樓呢都會發生同樣嘅情況。又係喺裏邊有人嗌救命，之後一打開 lift 咧，又係見一個人都冇。咁啲人呢就講呢，咁應該就係當年呢嗰個油漆師傅嘅靈魂呢，仍然留低咗喺度，所以時不時呢個 lift 咧就會出現故障，
同埋一次又一次咁樣上映去求救嗰一幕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仔咧就發生喺屋村裏邊發生嘅。嗱，咁首先講下嗰個屋村嘅外形嘅背景啦。咁其實你香港喺唔同年代起嘅屋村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咁樣，其中一個較為舊啲都有，如果有翻30零年歷史嗰啲咧，有一種佢嗰啲大廈建築咧就係一條長形嘅走廊咁嘅建築，即係棟大廈一字形嘅，咁就中間就係走廊，走廊嘅左右兩邊咧就係排滿晒啲住戶咁樣，咁而喺呢個一字形嘅中間位咧就係搭 lift 嘅地方，而搭 lift 對面嗰度咧空置咗一笪地方，咁就淨係起咗一個欄杆喺度。咁因為嗰陣時屋村啲小朋友咧都會叫嗰個地方啦，叫做空地嘅。咁而跟住落嚟講呢個故事咧，就係同空地有關。嗱，咁個主角咧姓葉嘅，咁我哋叫佢做葉仔啦。咁葉仔咧就同埋佢幾個同一層嘅朋友咧，因為其實嗰陣時屋村咧通常入得去住咧都係嗰個年齡層嘅人嚟嘅，咁其實就所以喺一層裏邊咧，其實都有4-5個差唔多年紀嘅人，可能讀同一間學校同一班都唔定咁樣就，所以就平時成日會一齊玩嘅。咁佢哋玩嘅地方通常就會一係就喺空地度玩啦，如果唔係咧就會落街啊，喺啲公園啊同埋其他嗰啲設施上面玩都會有嘅。咁而葉仔咧，佢隔離屋咧就住咗個哥哥。咁話就話叫哥哥，其實就唔係好大嘅。咁譬如你葉仔佢哋係4年班左右啦，咁嗰個哥哥咧都係讀中4、中5嘅啫，咁就仲未係咩大人嚟嘅。咁咧有一次咧，咁啊葉仔同阿哥哥咧就唔知因咩事咧就傾開，咁啊哥哥咧就同佢哋講，佢話咧你哋知唔知道咧？你哋成日出街玩，但係咧你哋去邊度玩都唔緊要，但係千祈就唔好去21樓嗰個空地嗰度玩喎。咁啊葉仔就奇怪啦，咁佢就問。佢話點解唔去得嗰度啊？之後嗰個哥哥就好神秘咁講啦，話我唔講啦，費事講啦。總之你哋就唔好去嗰度玩啦。如果你哋去嗰個空地玩咧，就一定會有危險嘅咁樣。咁之後咁佢哋嗰個對話就結束咗啦。咁啊葉仔都冇將呢件事擺喺心上邊嘅，咁就都係平時放咗學，因為嗰時返半晝學嘅啫嘛。咁下晝已經好得閒啦，咁啊繼續同啲同學就四周圍去玩啊咁樣啦。好啦，咁有一次咧，佢哋玩到咁上下咧，就無聊喎。咁唔知邊個咧又聽咗一個，即係其中佢哋一個朋友咧，又係好唔知邊度聽翻嚟嘅，即係同嗰個葉仔隔離嗰個哥哥一樣，講咗21樓嗰度嗰個空地話唔好上去咁樣，好有危險咁樣。咁佢哋就忽然之間葉仔話我都聽過喎。咁之後咧，咁佢哋心咧就話啦，咁不如咁啊，我哋試下去21樓嗰度探險啊。咁咧，佢哋嗰時棟大廈咧就好奇怪嘅。咁如果有啲屋村嘅人都知啊，咁通常就一個大廈有2部 lift，單 lift、雙 lift 啦叫做，即係可能單 lift 就係停1、3、5、7樓，雙 lift 就係2、4、6、8樓啦。咁但係咧，佢哋嗰度咧去到20樓之後咧，就再冇 lift 嘅。咁單 lift 咧就去到19樓嘅啫。咁即係話咧21樓嗰度咧係冇 lift 嘅。咁佢哋去到20樓咧，仲要行多一層樓梯咧，先至可以去到21樓。咁佢哋幾個嗰時其實都係晏晝嚟嘅，就唔係話啲好夜嘅時間，都係啲4、5點嗰啲時間嚟嘅啫。咁就去到由20樓出咗 lift 之後，就慢慢行上去21樓啦。咁佢哋就初時諗住探險嗰個心情就因為好緊張，咁慢慢咁樣行啦。咁去到上咗樓梯都覺冇乜嘢啦。咁之後咧，佢哋就冷係好緊張咁樣貼埋埲牆度，咁又攝下咁樣去。即係沿住個牆身望下嗰個21樓個空地有啲咩喺度啦。咁但係咧，佢哋望落去咧，咦又冇嘢喎。喺埲牆度見佢哋大家裝咗一輪，咁收尾話咦好似冇嘢喎。咁佢哋咁啊個膽啊大咗啦。咁就真係行出去睇啦。咁出到去睇咧，嗰個空地咧，咁的確都係冇乜特別嘅。其實同其他樓層嘅空地咧都一樣嘅。咁但係唯獨是咧，喺個空地咧，其中有一個位咧，就有嚿好似用石屎砌嘅嘢，咁就好即係一個長方形嘅石屎砌嘅嘢，好似個鞋盒棟起咗咁樣啦，個高度同大細。咁佢哋就但係裏邊咧就中空嘅。佢哋走埋去望咧，就發覺咧裏邊係有個好似啲唔知神主牌啊，定係啲佛像嗰啲啦。因為其實佢哋嗰陣時好細啊，佢哋唔識分即係佛像定係神主牌，佢哋唔知。咁就淨係見到佢哋都嗰度個石屎嗰度咧，另外下邊有一個咧。
圓形嘅石屎兜咧，就當係香爐，有啲香雞喺度嘅，咁即係耐唔中就有人裝下香咁樣啦。咁佢哋就見到呢個同其他唔同喎，佢話哇，佢哋已經覺得好似原來發現咗原來21樓空地嘅秘密就係呢樣嘢，就係有個神位喺度。咁之後收尾佢哋就冇啦，即係佢哋雖然話就話冇見到啲乜嘢，咁但係無端端有個神位，其實都好突兀㗎嘛。咁佢哋收尾都話好啦，咁我哋呢次探險嘅旅程就完畢啦。咁我哋就落翻去樓下公園玩啦。咁玩，咁佢哋就收尾就走咗啦。咁就真係落翻公園玩，咁一路上都冇事發生嘅。咁就到咗嗰一晚咧，咁葉仔佢哋咧就夜晚就瞓覺啦。但係葉仔佢係冇事嘅。咁而家跟住落嚟講嗰個部分咧，其實係葉仔佢哋喺當日其中一個朋友，咁佢個花名叫馬騮頭啦。咁係馬騮頭講翻俾佢哋幾個聽，究竟發生咗咩事嘅？咁就係話咧，因為馬騮頭又係同好多人一樣啦，就係佢係瞓上架床嘅嗰啲上下架床。咁佢嗰個牀頭咧，啱啱咧就係有一個氣窗位咧，就係對住條走廊嘅。咁就係俾人即係可能通風咁樣用嘅。咁就喺嗰晚咧，無端端瞓到半夜咧，佢聽到一啲咧有人拍波嘅聲，拍啲皮球，噗噗噗噗，咁就一度拍一度行咁樣嘅，即係因為有時遠有時近咁樣，但係咧都係圍繞住佢嗰個單位，就唔會去到太遠嘅啫。咁總之就好似兩頭拍咁，好似想揾人咁樣啦。咁葉仔咧就醒咗啦，咁就走上去，咁啊打開咗少少嗰個氣窗，即係嗰啲氣窗就係好似啲82簾咁嘅形式，但係就垂直嘅。咁基本上就係通常都係3塊組成嘅。咁一喐咧，咁佢可以全開或者全閂咁樣。咁但係你個手柄咧可以較到佢漏少少罅出嚟咁樣裝。係裝到嘅。咁馬騮頭佢自己有啲驚啦，咁佢梗係就即係只係開到有少少罅咁樣就望到就算啦。咁就望喺出邊啦。點知咧望咗一陣咧，真係見到有個細路仔咧喺度拍波。咁一度拍咧，仲一度行嚟行去，亦真係覺得奇怪啦。因為其實如果半夜3更嘅時候咧，如果有人喺走廊度拍波咧，如果喺正常嘅情況之下咧，應該就已經有啲人喺屋裏邊鬧出嚟，仲要夾雜好多粗口咁樣噶啦。咁但係咧，佢嗰晚就好奇怪啦。咁就又冇人鬧喎，不但止冇人鬧喎，咁大家都好似聽唔到咁喎。咁就淨係見個細路仔就拍嚟拍去，拍嚟拍去。咁啊馬騮頭咧就淨係覺得奇怪之際咧，咁突然之間嗰個拍波嘅男仔咧，慢慢咧就向佢間屋嗰度拍過去。咁當佢喺嗰個窗個邊位見到嗰個男仔嘅時候咧，個男仔咧突然之間咧就停咗，冇再拍波，拎住個波喺手，之後就望住馬騮頭。之後馬騮頭咧就話咧，佢見到嗰個男仔咧對眼咧係冇眼白嘅，成隻眼咧都係黑色嘅。當時就冇咁多恐怖片啲特技啊嗰啲咁樣噶嘛。咁啊馬騮頭見到呢個情況都係生平第一次見，咁佢驚到即刻拍翻埋個氣窗，之後嗱聲大被冚個頭，咁啊繼續瞓啦。咁啊到咗第2日啦，咁就馬騮頭咧無端端咧就唔舒服喎，咁啊結果冇翻學啦。咁佢一病咧，仲要唔係淨係1日，咁啊病咗幾日。咁收尾阿葉仔同埋其他人咧，咁就去探馬騮頭啦。咁馬騮頭咧就將呢件事咧講翻俾佢哋聽喎。咁之後咧，又俾佢阿媽聽到喎，即係佢阿媽一聽唔到，由自可一聽就話：你個衰仔，原來你上咗21樓玩，唔怪之咁樣啦。因為嗰陣時馬騮頭就持續喺度發緊燒嘅。咁之後咧，佢阿媽咧就嗱聲去醫治鋪，咁就買咗啲嘢翻嚟，就喺翻自己走廊門口咁樣燒。咁嗰啲醫治鋪就唔知點解教佢咧，一邊燒嘢咧，仲拎住馬騮頭，最後就要拎住馬騮頭件睡衣咧，喺度養下，喺嗰啲火堆度養下養暖佢嘅。咁咧佢要 keep 住嗰個暖個溫度之後咧，就翻屋咧將佢睡衣咧俾馬騮頭着住咧。佢話咁樣就冇嘢噶啦。咁如是者咁樣做咧，第2日咧馬騮頭咧真係退燒咧好翻喎。咁到時候啦，咁啲街坊就再講翻呢件事。咁呢個時候咧，阿葉仔佢哋咧，至知道原來成個故事係點樣嘅。咁原來咧，話說就當年喺21樓咧嗰個空地嗰度咧，有個小朋友咧就自己喺度玩啊。咁收尾咧就有啲意外，就喺嗰個跨過咗個欄杆咧，咁就跌咗落去，咁就走咗唔喺度噶啦。咁自此之後咧，啲人咧就喺21樓嘅人咧，成日夜晚咧都會聽到咧有人拍波嘅聲，咁就但係啲人聽到咧個個都唔夠膽理。
因為知道嗰個應該就係嗰個小朋友嚟㗎啦。咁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咧，點解佢哋嗰度廿一樓個空地咧會起咗一個石屎咁嘅好似神壇啲咁嘅物體啦。咁但係其實咧嗰陣時啲公屋咧就唔會俾你私自咁樣自己喺度整啲咁嘅嘢嘅。咁但係可能呢件事當年都鬧得幾勁嘅，即係鬧鬼鬧得幾勁啊！咁所以咧就房屋署咧都冇理佢哋，由得佢哋喺度起咗個神，即係有個叫做一個神位咁嘅嘢啦。咁就照俾佢哋拜。咁馬騮頭啊算好彩啦，佢阿媽幫佢搞完嗰啲好似話叫做喊驚咁嘅嘢之後咧，之後就冇再有事啦。咁而佢哋成班人，包括埋葉仔佢哋咧，自此之後成個小學啊、中學階段咧，都再冇上廿一樓個空地玩過啦。其實佢哋朋友，佢哋心尾大個咗之後咧，曾經咧都傾過嘅，不如再上翻廿一樓再探險啦咁樣。但係到因為佢已經心尾已經大個啦，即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啊。咁都係心尾諗下都係，算啦唔好啊。咁都結果咧就再冇去，就算大咗啦，都再冇去廿一樓探險呢件事發生啦。但係嗰個黑眼嘅細路仔咧，嗰個景象咧就令到馬騮頭咧非常之深刻。就算到佢而家大個咗，而家都差唔多廿幾歲啦，佢仍然都好清楚咁記得翻當晚直情好似影咗張相咁樣，係個細路點樣望向佢啊，隻眼係點嘅樣我都記喺度。所以有時諗翻起咧都會有啲驚。而家跟住嚟呢個故事咧，就係一個聽眾嘅投稿嚟嘅。咁個聽眾就話叫我講佢個名叫做巧兒啦，咁我哋叫佢巧兒啦。咁故事咧發生喺屋村裏邊嘅。嗱，咁計起上嚟咧，其實都已經係發生咗20幾30年前嘅事嚟㗎啦。咁嗰陣時巧兒仲好細個，佢記得都係自己讀緊6年班嗰一年嘅夏天嚟嘅。咁有一日巧兒佢放學之後咧，咁啊搭 lift 翻屋企啦。咁個 lift 門咧就隔離咧就貼咗個告示，就話有一個小朋友失蹤咗，咁就有張嗰啲黑白影印嘅相喺度。咁就如果大家見到佢的話咧，就即係聯絡管理處或者係即係佢屋企人咁樣啦。咁啊巧兒都冇理嘅，咁啊立一立咁就算啦。咁佢咁細個，當時唔會諗住話要做啲咩噶嘛。咁啊入到 lift 之後咧，就聞到一陣臭味。咁呢個就唔出奇嘅，因為嗰陣時屋村咧佢哋倒垃圾咧，咁都係經嗰部 lift 咁樣去倒垃圾嘅。咁有陣時咧就佢未必係定時，即係而家可能有啲樓就一定係夜晚黑少人搭 lift 嗰陣時先至會倒啦。咁但係嗰陣時個年代咧，其實就有陣時都冇分咩時間噶啦，咁就都會有人倒垃圾噶啦。咁如果啱啱倒完垃圾之後，你坐頭嗰幾輪嘅 lift 咧，都有啲垃圾嗰啲臭味嘅。咁巧兒嗰時細個都冇理啦，因為佢唔係住太高，佢住12樓嘅啫。咁就嗰 lift 就好快翻到屋企，咁啊算數冇理呢件事啦。咁咧過咗幾日咧，到佢哋夜晚瞓覺嗰陣時咧，咁大家都唔知唔知啦。咁好多時嗰個年代咧，夏天熱啊，又唔係個個都有冷氣，咁咧就唔係全部個個閂門瞓嘅。其實個個咧都會打開道木門瞓，就淨係鎖咗部鐵閘咁樣嘅啫。咁巧兒屋企一家咧都其實都幾多人嘅，佢有一個家姐，3個哥哥，佢又排最細。公屋咧其實就唔夠位擺咁多床瞓噶嘛。咁其實一年4季咧，咁佢哋屋企人咧都要打地鋪，爹哋媽咪有床瞓啦。咁但係啲小朋友咁就會打地鋪咁樣啦。咁巧兒因為佢係最細一個啦，咁變咗就特別有少少優惠。咁就咧，因為佢哋屋企咧又有張木嗰啲長凳，即係唔係梳化嚟，就係硬嗰啲長凳咁樣。咁就話巧兒夜晚就可以瞓喺張長凳度嘅。咁有一晚啦，巧兒瞓到半夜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就聞到一陣臭味，咁個感覺就係似係倒垃圾啲臭味啦。咁啊，巧兒初就諗係咪啲人改咗倒垃圾時間啊？去到呢個鐘數先倒垃圾，咁因為佢哋個個開晒道門，所以就聞到啲垃圾嗰啲臭味啦。咁初巧兒都冇理嘅，咁但係到過咗一陣間之後咧，巧兒咧覺得自己隻腳咧好似俾人拍一拍咁樣，咁佢初唔理啦，咁啊就係踢兩踢隻腳，咁啊繼續再瞓啦。咁之後佢隻腳咧又俾人再拍多2下喎。咁巧兒嗰時覺得奇怪啦，咁佢就懵懵鬆鬆咁樣就擘大眼咁睇下啦。咁咧就俾佢見到咧，佢嗰張木凳嘅床尾啦，咁其實都唔係叫床尾啊，因為即係佢唔係真係一張床嚟，即係總之佢近腳嗰個位置啦。咁一就坐咗一個朦朦朧朧，好似着住校服嘅小朋友咁樣。之後巧兒話：奇怪啦，呢邊啲人入咗嗰間屋嘅。咁巧兒嗰時好驚啦，咁即刻諗住嗌醒咗屋企人啦。點知佢一嗌咧嗌唔出聲，之後佢人仲唔碌得添。咁即係佢亦係俾鬼責啦嗰個時間。咁坐喺佢凳尾嗰個小朋友咧，就突然之間同巧兒講：佢話你可唔可以幫我話俾屋企人聽，我喺 lift 睇啊？
之後巧兒話咩？你喺 lift 底啊？你咩意思啊？佢話你話俾我爸爸媽媽聽，我喺 lift 底啦。你話俾我爸爸媽媽聽，我喺 lift 底嗰度喎，好黑啊！咁之後就巧兒就奇怪啦，咁就問佢話你係邊個啊？咁我應該揾你邊個爹哋媽咪啊？之後嗰個小朋友話唔講得。小朋友，咁你叫咩名啊？之後嗰個小朋友咧就話唔講得，唔講得。之後佢就再問啦，佢話咁樣如果我話俾你爹哋媽咪聽，都要知佢哋住邊一個單位㗎，你可唔可以講你嗰個單位俾我聽啊？但係嗰個小朋友又繼續講唔講得，唔講得。之後開始就話咁樣好難幫你㗎喎。咁淨係之後個小朋友就重複又係咁講啦，佢話你話俾我爹哋媽咪聽，我喺個 lift 下邊啦咁樣。佢講完呢句之後咧，巧兒咧就扎醒咗啦。咁嗰個小朋友嘅靈體咧亦都唔見咗，嗰一陣垃圾嘅臭味咧都冇咗喎。之後巧兒心尾就諗翻，佢話呢啲垃圾嘅臭味好熟喎，我喺邊度聞過咧？咁就佢心尾諗翻我記得啦，我喺個 lift 嗰度聞過啊。咁巧兒就第二朝起身啦，就係咁如常嘅翻學放學咁樣啦。咁當佢放學嗰陣時咧，咁又見到個 lift 嗰度咧，嗰個揾小朋友嗰個告示咧仲繼續喺度喎。但係佢今次見到嗰個小朋友個樣咧，佢就覺得咦，點解咁熟面口嘅？佢諗兩諗之後咧，佢就話咧呢個咁似我發夢見到嗰個小朋友嘅。咁唔通就係嗰個小朋友嚟？咁於是咧，巧兒咧就走去個管理處度，啱有個阿姐就喺度當值喎。之後佢話：阿姐啊，我知道嗰個小朋友喺邊度啊！咁個阿姐話：你講咩啊？佢話嗰度啊，告示講嗰個小朋友啊。阿姐睇一睇之後，你知喺邊？咁喺邊度啊？之後巧兒就講啦，佢話佢喺 lift 底啊。之後佢話點會啊？之後巧兒話真㗎，佢喺 lift 底啊。個阿姐就同阿巧兒講啦，話小朋友唔好亂講嘢啦，無端端點會喺 lift 底啊？咁打發咗阿巧兒走啦。咁到巧兒翻到屋企咧，就將呢件事咧就話俾佢媽咪聽，因為佢爸爸就較為惡嘅，就嚴肅啲嘅。佢媽媽咧就個人就溫柔啲，同埋咧佢個接受能力都好高嘅。咁之後咧，巧兒同個媽咪講咗之後咧，咁巧兒個媽咪就話有啲咁恐怖嘅事，夜晚走咗去張凳尾度有啲咁嘅事。咁好啦，咁之後咧，佢媽咪咧又同個管理處啲人講喎。咁個管理處啲人話邊度有可能啊？你個個都亂噏，點信你哋啊？咁講。咁但係佢哋初初咧就真係唔信佢啦。咁但係咧個 lift 咧就越嚟越臭喎，一日就臭過一日。咁之後冇辦法啦。咁個管理處咧都佢呢度咧揾人哋嗰啲即係整 lift 嗰啲師傅啊，睇下個 lift 係咪可能有啲跌咗啲死老鼠落去裏邊，或者點樣，所以會有咁臭。咁結果佢哋就停咗部 lift 啦。咁之後就又係升起咗部 lift，之後開咗個門咁去睇翻個 lift 槽啦。咁點知喺嗰陣時咧就發現咗咧有一個細路仔嘅屍體咧喺裏邊。咁之後佢哋就個即刻好緊張啦。咁樣又係警察、消防啊，咁全部嚟到晒啦。之後咧就擾攘咗一輪之後咧，咁收尾就回復翻平靜啦。咁就收尾咧有一日咧，阿巧兒個媽咪咧就可能就喺啲鄰居嗰度咧聽到翻嚟啊。咁就同翻阿巧兒講，佢話咧嗰個小朋友咧就唔知做乜事，因為其實嗰個幾廿年前啲 lift 咧係好怪嘅，即係冇而家啲咁先進咁準確。嗰陣時啲 lift 咧係有陣時咧試過咧有開咗 lift 門咧，裏邊冇 lift 喺度咧都有嘅。咁其實真係就有人咁樣跌過落 lift 入邊嘅。咁就話咧嗰個小朋友咧就遇到個相同嘅情況，就係可能個 lift 開咗啲門，佢又唔為意，咁佢係照入 lift，咁一跌咧就跌咗落個 lift 槽底裏邊。咁之後就當然跌死咗啦。即係做閂翻門正常翻之後咧，上上落落係冇人睇到個 lift 槽底噶嘛。咁所以就冇人知道佢喺嗰度。咁要到佢嗰時個屍體咧耐咗咧，就慢慢開始發臭。咁啲人就先至聞到陣味咧，咁就先至處理呢件事。咁呢一個咧就係關於巧兒細個一年夏天發生嘅事啦。咁跟住落嚟咧，就講咗個有關屋邨嘅故事啦。咁大家都知啦，如果住屋邨咁樣一條長走廊咧，基本上就每家每戶都好相熟噶嘛。咁就話說咧有一次咧，就有個人搬走咗之後咧，就有個新嘅人搬入嚟啦。咁佢咧就係獨居嘅，咁一個太太嚟嘅啫。我諗都係30-40歲左右。咁佢就冇屋企人嘅。咁呢個太太咧就性情就較為古怪啲，咁佢就因為同啲街坊咧就都冇兩句嘅，即係見到面啊都冇乜打招呼啊，又冇乜傾偈咁樣，咁所以啲街坊對佢咧其實都唔係好熟悉，就唔知道佢係啲咩身世啊，係咩人啊都唔知嘅。咁啊，但係都如是者就大家相安無事，都住咗年幾兩年啦。咁有一日咧，成班街坊咧就開始聞到咧個走廊咧就有啲臭味。咁佢哋就唔知啲臭味邊度嚟啦，咁就大家都四圍揾啦，但係咧都揾唔到喎。
咁佢同管理處講啦，咁但係管理處上到嚟都係咁樣，就係聞下聞下咁行咗一輪，都話唔知咩事，咁都係收尾就不了了之咁走咗啦。咁咧有一日咧，其中有個住戶咧，咁阿陳生啦，咁佢咧就要去倒垃圾，咁嗰啲屋邨嗰個垃圾房咧，通常就喺條走廊尾嗰度嘅。咁佢其實一出門口咧，就已經係聞到一陣臭味㗎啦。咁佢都唔理啦，咁啊照樣去到走廊尾嗰個垃圾房度倒垃圾啦。咁即係倒完垃圾之後咧，一行出嚟咧，一聞，咦？點解垃圾房隔離嗰間屋好似特別臭啲咁樣嘅咧？咁佢就試下行多幾步聞一聞，又褪翻後幾步聞一聞，咁睇下啲臭味係咪同間屋有關啦？之後佢就一聞就，咦？都幾似係依間屋發出嚟嘅喎，因為即係你行遠行翻埋去之後咧，嗰個味咧就特別濃啲嘅。咁啊，陳生咧就停咗喺嗰個單位前邊啦。咁佢就突然之間咧，就隻腳嗰度咧覺得好似有啲聲啊。咁啊睇一睇，咦，原來個單位裏邊咧有啲水咧流咗出嚟喎。咁佢隻拖鞋咧就啱啱搭住咗去，所以就有啲水聲。咁佢就褪翻後一步就抹走咗嗰啲，即係揩走咗嗰啲水去啦。而嗰個單位咧，正就係咧嗰個唔係好中意同鄰居打招呼嗰個女人住嘅。咁啊，陳生就諗啦。好唔好拍門同佢講聲問一問究竟佢屋企點解有啲咁嘅味咧？但係收尾諗下，自己有一個男人同佢又唔熟，都係唔好問住啦。咁就可能等佢話翻俾佢老婆聽，咁就睇下佢啲太太之間會唔會有人同佢講到啦。咁啊就喺阿陳生咧行翻屋企，再行多幾步之後咧，佢突然之間咧聽到頭先嗰個單位嗰棟門咧有啲咔咔開門，即係淨係開到木門，就唔係開鐵閘咁嘅聲。咁佢下意識就轉身望一望，睇下咩事啦。咁佢就見到咧有個女人嘅頭咧就喺嗰個門度伸出嚟。咁見佢伸咗個頭出嚟啦。咁啊張生就諗，咁橫掂都係啦。咁難得你伸咗個頭出嚟，咁不如就走過去問一問佢點解佢間屋咁臭啦。咁但係點知當阿張生轉身都未起步嘅時候咧，嗰個女人咧又縮翻個頭入去，又閂翻咗個門。咁個張生就話：算啦咁樣。咁啊張生翻到去咧，咁就同佢老婆講咗呢件事啦。咁大家都唔係話好在意嘅，諗住有機會就問一問佢同佢講啦。咁樣到咗第二朝咧，突然之間俾人嘈醒喎，就係嗰啲警察嗰啲對講機嗰啲聲咧喺個走廊度傳嚟。咁啊通常嗰啲住屋村咁，大家都會即刻嗱嗱聲開門出去睇下咩事㗎啦。咁咧就發覺咧有啲警察啊同救護員咧，即係咁啊走咗去最近垃圾房嗰個單位，即係琴晚阿張生聞到好臭嗰個單位度啦。咁啊見啲警察同啲救護員咧就圍咗喺度，收尾啲救護員咧就入咗去啦。之後個警察咧就出嚟同啲街坊講，佢話：你哋唔好伸個頭出嚟裝啊，因為陣間會有屍體經過啊！如果你哋嚇親你哋就唔係太好啦。咁啲街坊聽到個警察咁講咧，咁啊大家嗱嗱聲就閂翻門走翻入屋裏邊就冇理啦。收尾件事咧就擾攘咗一段時間之後咧，都收尾就處理好晒㗎啦。咁之後咧就有啲街坊咧就八到件事翻嚟嘅，咁佢就話咧。原來嗰個單位咧裏邊嗰個女戶主咧就可能俾人入屋打劫啊，咁啊就俾人喺個肚度咧捅咗一刀。咁之後咧，咁個賊咧就走咗啦。之後個女人咧就想爬下咁爬去到門度求救，但係都爬唔到門嗰度咧，就失血過多暈咗過去。咁收尾咧就失救之後就咁啊過咗身啦。咁啲法醫驗翻之後咧，佢話其實呢件事咧都發生咗咧，應該都成個星期㗎啦。咁嗰時啲街坊就話唔怪之我哋呢個星期無端端聞到啲咁臭嘅味啦。咁原來就係嗰啲屍臭味嚟嘅。咁啊當呢件事咧傳翻到去阿張生嗰陣時咧，阿張生就一聽到佢已經死咗成個星期，咁樣琴晚開咗道門之後伸個人頭出嚟嗰個係邊個嚟㗎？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咁樣主角咧，我哋就叫佢做智仔啦。咁就大概發生喺30年前度，當時阿智仔咧都係8、9歲度，咁都仲係對於一啲靈異事件咧較為敏感嘅一個年齡嚟嘅。咁其實智仔細個咧開始咧都已經係會見到呢啲嘢㗎啦。咁但係就唔係話見得好清楚嘅，即係可能佢懂事識講嘢之後咧，都會同啲爹哋媽咪講啦。佢話我見到一團黑影喺邊度咁樣，其實係咩嚟㗎咁樣？咁佢啲爹哋媽咪聽完之後咧就話：冇嘢嘅，你唔好亂講嘢啦，冇呢啲嘢嘅。咁到智仔經歷過好多次呢啲咁樣之後咧，到佢再大少少嘅時候咧，佢就知道咧呢啲咧其實就係屬於另外一個世界嘅嘢嚟啦，就唔係我哋世界上面嘅嘢嚟嘅。咁後嚟咧，智仔佢哋原本咧就係一家5口啦，即係智仔有兩個哥哥，即係3兄弟。
咁就同埋爹哋媽咪咁就住喺間劏房度嘅，咁就好幸運地啦，咁佢哋就俾房署就派咗一間公屋俾佢哋。不過呢間公屋呢就唔係全新嗰啲嚟嘅，就係之前有人住過，咁樣就搬走咗，咁樣佢哋去住嘅。咁所以呢，佢去個屋邨呢，其實本身都舊舊地嘅。咁而智仔呢，其實一搬入去開始呢，都成日有一個好奇怪嘅感覺，就係呢覺得間屋呢，其實就唔淨止佢哋屋企5個人住咁樣嘅。咁就講翻佢哋屋企嘅佈局啦，咁就佈局就好似一般公屋咁啦。咁原本間屋呢，就間咗一間房嘅，咁就俾佢爹哋媽咪瞓啦。咁另外呢，佢哋收尾就再間多一間房，咁就擺張上下架床，就俾阿智仔佢哋3兄弟瞓嘅。咁話說呢，有一次呢，智仔呢就喺屋企度呢瞓晏覺喎。咁呢，佢瞓下半路嘅時候呢，就覺得呢有人呢摸佢個頭，就即係好似一啲人暗細路仔瞓覺一樣。咁佢就好熟悉呢個感覺嘅，因為佢記得當時佢婆婆呢就好中意咁樣氹佢瞓覺嘅。咁所以呢，佢瞓醒咗之後呢，佢就即刻問佢爹哋媽咪啦，佢話頭先係咪婆婆嚟過啊？咁佢爹哋媽咪就話冇喎，婆婆冇嚟過喎，你係咪發夢咋？咁既然爹哋媽咪咁講啦，咁智仔就當冇嘢咁樣就算數啦。咁呢種俾人摸嘅感覺呢，就自從嗰次之後呢，就成日都會發生嘅。無論係智仔一個人喺屋企，或者有其他屋企人喺屋企一齊瞓覺嘅時候呢，都會耐唔中就有呢個感覺㗎啦。因為有陣時呢，智仔呢放咗學呢，就會係佢最先翻到屋企嘅。咁屋企裏邊呢，就一個人都冇㗎啦，但係佢呢，就成日會聽到呢廚房呢有啲傾鈴卡啦咁嘅聲嘅。咁佢就好奇啦，咁明明冇人噶嘛，咁就係由廚房有聲咁去睇下啦。咁但係咧就真係發覺咧，廚房裏邊咧就係冇人嘅。有一次咧，智仔咧佢就係自己放咗學，佢一開門嘅時候咧，就見到一個婆婆咧坐喺佢屋企裏邊嚟喎。但係嗰個婆婆咧就唔係真係智仔個婆婆嚟喎，係個佢唔識嘅，即係一個老太太，佢唔識噶啦。之後咧嗰個婆婆咧仲同佢揮手，仲話：佢話乖孫你翻嚟啦咁樣。咁智仔咧俾佢嚇到一嚇咧，就即刻閂翻門，唔夠膽翻屋企住。結果就落街玩咗一陣，等佢啲阿哥翻咗嚟之後咧，先至同佢一齊翻屋企。咁樣收尾智仔就將呢件事話俾佢媽咪聽啦。咁佢媽咪為咗安撫佢啦，嗰陣時細個啊嘛，咁就話冇嘢嘅，你可能都係眼花睇錯咗嘅啫。咁但係其實咧，佢媽咪心裏邊都知道有啲唔妥㗎啦。咁但係其實喺嗰個年代，如果你抽到間公屋咧，就算發生呢啲事咧，你絕對唔會因為咁樣而諗住唔住。咁你都係諗下睇下點樣去化解嘅啫。咁佢媽咪第一步做嘅嘢咧，就係向啲隔離鄰舍咧就去八下先，即係就睇下，因為呢間屋唔係佢一手㗎嘛，咁就問一問究竟呢間屋之前係點樣啊，發生過啲咩事啊咁樣啦。咁嗰啲隔離鄰舍講翻俾佢聽咧，就話咧其實間屋咧原本最初就係有一家人喺度住嘅，咁後尾咧住到之後啲細路仔啊都大晒啊咁樣之後咧，咁就佢哋就搬走咗，即係剩翻一個婆婆喺間屋裏邊獨居嘅。咁而後來咧，因為婆婆有一次咧喺廚房咧跣親之後失救啊，咁就走咗噶啦。咁所以咧，佢哋就收尾就將間屋交翻出嚟啦。咁就轉咗俾佢哋智仔屋企人佢哋住啦。咁智仔媽媽知道咁樣之後咧，咁大概都估到智仔見到個阿婆係咩人啦，應該點做啦。咁就去紙紮鋪買咗啲衣紙啊，咁樣佢哋就聽嗰個紙紮鋪個老闆吩咐咁去燒下嘢啦。咁但係其實就係冇幫助嘅。咁即係智仔俾嗰個婆婆摸嘅時咧，亦都經常會發生。呢一個情況咧，係直至到咗阿智仔大個咗，去咗12、13歲啊，真係大個啲嘅時候咧，先至慢慢咁樣消失咗，就再冇呢件事發生啦。咁就講翻，除咗個婆婆摸頭之外啊，智仔細個嗰陣時咧，其實都仲有其他怪事嘅喎。咁譬如話，佢有時會走出走廊啦，就同啲其他屋嗰啲細路仔一齊玩啦。咁可能玩下咧，智仔就會聽到一啲咧砰一聲好大聲嘅，好似有嘢跌落街咁嘅聲啦。咁啊，智仔就好奇怪啦，咁就去裝下啦，究竟發生咩事啦？咁同佢一齊玩嗰啲人咧，見到咁樣咧，又跟埋走去裝啦。咁但係其實就大家乜都睇唔到喎。而收尾再問翻之後咧，原來其實係得智仔一個聽到，其他人咧就係聽唔到呢啲聲音嘅。後尾咧就經過一次事件之後咧，阿智仔就終於知道咧，佢成日聽到呢啲咁嘅好大嘅跌嘢聲係咩嚟啦。咁話說有一次咧，佢哋就一家人出去食飯，咁就夜晚嚟嘅。咁到佢哋食完飯翻屋企嘅時候咧，智仔咧就見咗佢層樓嗰度咧，就
有個空中飛人，即係有人輕生咁樣啦。咁之後佢就即刻同佢屋企人講問佢哋見唔見到啦。之後佢啲屋企人話冇喎，我哋見唔到喎咁樣。智仔話唔係咧，真係又見到㗎，仲扮一聲添嘛。咁啲屋企人為咗令咗佢唔好再胡思亂想咧，咁就帶佢去佢話有人出事嗰個地方睇啦。咁咧就真係發覺嗰度咧就咩人都冇嘅。咁智仔收尾大個回想翻，你知咧，原來就係因為佢成日都聽到呢個人重複咁樣做呢件事，所以咧就成日都會聽到嗰啲咁嘅巨響啦。咁其實類似呢啲咁嘅怪事咧，喺智仔嘅童年裏邊咧就經常咁樣出現。咁就係要直到佢真係頭先都講啦，佢去到12、13歲啊，開始大個啊，讀中學嘅時候，可能個身體個人已經可以轉變，對呢啲嘢冇咁敏感，咁就再冇感應到呢啲事發生啦。